咁呢個鴨梨咧唔係成日有貨㗎，我試過好耐先至有貨，佢一輪輪嘅。以前嘅鴨梨咧就好爽、好清爽，即係好爽脆，鬆啲肉鬆得嚟好爽脆。依家咧我覺得佢似係溝咗啲，即係話溝咗種啊，溝咗沙梨嗰種質梨，即係質地嘅梨嚟。啲人話嫁枝，即係話插啲枝落去即係中部咁樣加插啲枝落去，變咗就可能生得快啲啦，快啲有成果咯。咁揀呢啲雪梨都係揀重身啦，個定又係要睇定啦，好緊要啦。頭成個睇勻有冇爛啦，同埋越淺色咧，越米即係米黃色就越新鮮啦。呢啲咁樣擺得耐就唔靚嘅，有啲即係好耐嘅，比較耐啲花晒瘀晒嗰啲就唔好咯。咁都係揀嗰啲比較新鮮色。啲新鮮色加埋個定又新鮮，咁呢啲可以好襟擺嘅，翻去可以擺到個幾月啦最少。當然又要睇佢有啲瘀黑黑咧，有啲一笪嗰啲就唔好要噶啦。譬如個定咁樣有啲黑咁啊，驚佢容易爛，由個心度爛。咁有啲花紋嗰啲都唔怕嘅，但係佢有啲譬如呢啲咁樣咧，就佢啲花紋太多，同埋都黑黑。一笪笪嗰啲都爛㗎啦，唔係咁適宜買咯。揀都係重身淺色為之新鮮，個定就越新鮮越好咯。